萬電玩節嘅最後一役決賽啦。呢幾日我日日都有新卡名啊！啲人一時就問我係咪阿凡達，一時就問我係咪利賓納喎。其實啊，我個名叫做魔族守護者啊。嗰啲人呢，通常去到最後一日都會用盡佢哋嘅法寶出晒絕招，我都唔例外㗎，我都有練咗4日咁多㗎。但係啊，我冇對手同我一齊練啊！你哋睇下啊，而家呢個波啊，一味淨係識閃燈，一啲攻擊力都冇嘅。唉，算啦，我送晒俾你哋啦。唉，唔通我呢個魔族今年就係咁玩完？算啦，我都係落台買翻幾本漫畫之後翻屋企瞓覺啦。喂，我人都未行落台喎，做咩咁快變咗 background music 㗎？你係邊個啊？你唔係唔識我係嘛？我咪阿凡達咯，我同你識差唔多嘅啫，應該同鄉嘅喎。你係阿凡達？你係咪山寨狀出世㗎？你睇下你個樣，核突過原裝正版 N 倍喎。你識乜嘢啊？呢啲叫基因突變，勁啲㗎！你打機都有變種怪啦。哇，咁樣衰嘅阿凡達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咋。等我殺咗你呢個無牌貨先，受死啦！怕你啊，嚟啊！Oh no！喂，錯晒喎成件事，做乜變咗做孖寶兄弟㗎？都唔 make sense 嘅大佬。老翻係咁上下㗎啦，將就下啦，A 貨嚟㗎咋？吓？咁都得？哇！我升呢啦！咦？仲有錢添喎！等我吉多佢幾下睇下點先。哇！呢波發達啦！吓？冇啦！大佬真係冇㗎，唔好再 VC 啦，好慘㗎！你聽下啲背景音樂你就知啦。咁窮就唔好學人哋做變種怪啦！去死啦！哇！嗰邊有靚仔啊，你睇下。吓？邊度啊？哇！走啦！呃完我仲想走，咪走啊！好，唔該晒。